好凍喎，哇，好舒服喎，真係好冰涼啊，係即時噶，冰冰涼涼。我能夠形容到就係好似喺冰箱攞出嚟嗰種凍喎。呢部就係我哋就應該係第3代嘅牛奶缸機啦。咁主要就係愛嚟美白嫩膚嘅作用嘅。咁其實牛奶缸咧，其實就係即係900納米以上嘅光嚟。咁即係其實喺我哋嘅太陽裏邊都有呢種牛奶光，但係太陽裏邊嘅紫外光含量太高啦，所以嚟講咧，佢曬黑你快過曬白你，所以咧我哋就會用一種叫做900納米到1800納米嘅濾片，將嗰啲有害嘅光，包括紫外光啊同埋所有有色光咧都隔除咗之後咧，出到嚟呢個牛奶缸咧就非常之溫和啦。去到阿 River 所講嘅問題，佢係有43度嘅。咁而家基本上 River 借個掌心嚟試下，你 feel 下係咪43度？暖暖地，係啦，係唔係燙嗰種感覺啊？冇錯，佢係有暖暖地，因為43度至45度咧係面部山膠原嘅最佳溫度，黃金溫度係啦。咁你基本上啟動咗之後，你一掂住個皮膚咧，佢就會打呢光出嚟。同埋呢個光，因為我頭先所講，佢非常之溫和嘅，唔會有嗰啲有色光嘅，所以就算你喺個面上面使用咧，都唔需要戴嗰啲咩護目鏡，就唔使驚話殘親隻眼。二周咧係幫你減少呢一個皺紋嘅面積咧，去到6%，甚至乎咧，如果你話咧再做多啲咧，其實咧佢係直頭去到真皮層厚度都會增加。咁咧，無論係咧你咧抗敏感、消炎定收毛孔，全部做晒。咁紅光呢邊啊，顯而易見啦，就係咧幫你做美白透亮。透亮唔係就係美白咁簡單，佢令到你個皮膚咧有一個咧好似好白裏透紅嗰種感覺嘅，就係呢一個效果。咁第二步咧就係幫你提拉緊緻，因為佢嗰個恆溫43度，仲可以提升翻你搽一個護膚品嘅吸收率。咁所以咧呢部機咧，你唔係就係當佢美白機，佢功效其實係好多功效。所以第2同第3度真係爭好遠啊！真係佢升級咗好多，淨係冷熱就同大家講，你都有好多嘢玩。奶光因為佢非常之溫和嘅，所以佢打光出嚟嗰個位都係冇乜損耗，所以佢可以無限發數。冇錯，咁佢奶光係冇發數嘅，咁所以點解話全家用一齊用開心用咧？